你哋幾年前都係20歲都未有喎，你哋係點樣諗㗎呢件事？即係冇諗過係不情願之下要突然間咁走嘅。因為咧喺英國嗰個年輕人咧，佢都係話佢好不情願地被移民嘅。嗱，咁當然啦，嗰、個小朋友得16歲啦，佢寫嘅得16歲啦。佢就話佢喺英國之後就好悶咯，同埋同當地人完全溝通唔到，即係識唔到朋友。佢好睇你個人嘅。我覺得你識唔識到朋友啊？因為台灣係啊，梗係識到啦，你大家都係講中文嘅，雖然話廣東話同國語，但係你唔會話完全溝通唔到喎。即係始終都有啲文化差異嘅。好多人以為咧香港咧母語係英文，原來台灣人係咁諗。係咪啊？原來台灣人係覺得香港人咧係必須要識講英文。以為我哋全部啊自己溝通係講英文，大家諗到唔係個個都係咁樣咯，睇你個人嘅成長環境。可能佢以為你係新加坡。係咯。啊！嗱，阿妹你嘅當初就話你自己被逼移民，我覺得你有段時間咧都幾 depressed 喎，係咪？係㗎，咁可以點樣？人都喺度啦，咁你唯有自己改變下自己心態咯。你群一啲你覺得啱你嘅人咯，你唔一定要群埋一班本地人。感謝你哋嘅勇氣咯。即係始終你自己咁一個另外一個地方的確係唔易嘅，呢個係真實嘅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唔係，雖然我如果有得揀的話，我當然唔想咁開心啦嗰段時期。但係如果唔係嚟咗呢度的話，我可能都識唔到我依家群埋呢一班人啊，或者一啲經歷啊。我覺得我超級多謝，我發現我嗰陣時喺香港唔係咁開心，我覺得我唔知點樣喺嗰度生存，我覺得嗰度有啲困難，我生存。我呢度好啲喎，呢度冇壓力喎，對我嚟講，呢度非常之好。阿哥嘅意思咧，其實係喺香港太大競爭啦，